各位街坊啊，首期10萬咧送埋兩地牌，而且咧有業主巴士直達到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嘅。樓下嘅商鋪咧已經全部開實業㗎啦，準現樓同埋現樓啊！走，而家去睇下樣板間。呢度咧係去望翻我哋法式園林嘅一個景觀嘅，樓間距最長咧係有100米嘅。而家呢一度咧係88個平方3房嘅單位，總計130萬就可以買到啦。首期10萬，可以望翻我哋成個客廳啦。客廳咧帶埋精裝修嘅，全屋嘅中央冷氣都係有送嘅。咁廚房咧係做咗明窗嘅設計，3件套都係有埋嘅。咁我哋呢度咧係有呢一個香港直通巴直達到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嘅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咧做咗3段式嘅設計㗎啦，右手邊咧係我哋嘅客房，第2間房咧就係我哋兒童房，利用翻飄窗面積做咗榻榻米嘅設計㗎啦。最後咧可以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可以睇到我哋窗台全部揼晒出去㗎啦，都係望翻我哋園林嘅景觀。咁呢個咧就係我哋7棟2梯4伙88個平方3房嘅面積啦。